緊張啊緊張啊已經，你唔見我手心有汗咩？係。因為潮州滷水咧，係我哋潮州菜嘅名物嚟嘅，特別係我哋咧係有59年歷史，咁所以咧嗰個滷水膽咧係更加入味。當然一滷水大家都諗到滷水鵝啦，呢個係潮州菜嘅特色。但係我哋將鮑魚做到滷水咧，咁啊更加入味，令到鮑魚咧有別於其他嘅燜鮑魚。唔係，因為傳統同埋創新之間咧係需要取得平衡嘅，所以我成日講傳統不守舊，創新不忘本。我哋要將我哋傳統嘅工藝咧展現出嚟，但係又要適應時代，所以咧要有適當嘅創新。但係兩樣嘢之間咧並不有矛盾嘅，係令到佢平衡得好。好似我哋嗰個檸檬燉水鴨湯一樣。好多時咧，大家都會覺得檸檬鴨湯就一定係潮州菜傑作。但係我攞水鴨嚟燉咧，會更加惹味，令到嗰個檸檬味提鮮咗之後咧，嗰啖湯咧更加鮮，更加有鴨味。唔係，因為通常咧我就唔煮菜，咁但係如果要煮咧，絕大多數我都係煮翻潮州菜，因為本身我係潮州人，我好中意食潮州菜。就係因為我中意食潮州菜，所以我個滿腦子咧都係潮州嘅醬料、潮州嘅材料。喺我創作潮州菜嘅過程咧，基本上咧係呢一紮醬料同埋材料充斥住我成個腦筋，所以我諗出嚟嘅全部都係潮州菜。